好啊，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珍珠奶茶會啦。透過上集嘅阿紅紅啦，跟住上集嘅 Barbie 啦，咁今次咧，我哋終於要講真正嘅老公，就係呢個純六先生同阿由美嘅愛情故事啦。今次咧，我哋仍然都係阿 Fish 坐席咧，同我哋一齊分享呢一個劇集嘅。咁咧，其實呢一集咧就係比較新啦，佢係今年4月係啊，啱啱尾五月先出，啱啱新啱啱鮮。新鮮啊！雖然剪完應該都唔新鮮㗎啦嗰陣，但係咧算係新嘅一套劇啦，因為佢係3個 season 啦。咁第一同第二咧就係22、23年嘅，咁但係咧呢一季咧就係要等到26年啦。個時間線咧其實都係跟住去嘅，因為第一季嘅時候咧，我哋係32歲啦，咁之後斷斷續續34、35，咁咧呢一次咧就已經係去到佢37、38歲嘅依係啊，係啊，個人生關口啦。咁其實咧喺阿由美小姐咧，咁佢已經算係成功咗啦，因為佢已經係一個出名嘅作家啦，有穩定嘅版權稅啊，又或者 keep 住有創作咁樣啦，咁人生都無求噶啦，咁啊安穩，咁但係咧004就係冇愛情，咁所以咧即使去 skydiving 咧都係乏味嘅，因為佢好似已經做晒佢人生所有要做嘅嘢啦，佢亦都冇話特別一種要去追求一啲嘢嘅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咧第一集睇佢咧其實係個人係比較行屍走肉啲，即係唔係話佢狀態唔好，係係純粹係話佢即係唔係話好有 energy 啊，即係佢只係生活咯，佢冇話特別去做啲咩特別嘅嘢，即係唔係話好似第一季嗰種啊，我為咗個興趣，我 quit 咗份工，跟住我去追求，我不斷嘗試，但係可能都係失敗，但係我最後成功咁樣，即係就唔係呢一類咯，因為第三季嘅 setting 佢已經係一個成功嘅作家咁樣啦。漫畫入邊咧，由美嗰個年齡咧，同阿純六咧冇爭咁遠嘅。佢喺漫畫入邊咧，佢哋之間係爭3歲左右咯。但喺劇版呢度咧，哦，就係爭咗差唔多6歲噶，即係計八過則啊！歲啊！8歲咩打啦！？Oh my god！人哋係我8、3歲年下 啫，boy 好 young 㗎。笑死真係。Anyway，係啦，咁頭先你都有講到阿純六啦，咁純六就係我哋呢一季嘅男主角啦，亦都係演藝界新星金宰元先生，係啦。啊，by the 係 way，啊，佢咧同我係同年嘅現實，所以我係有少少唔開心，係因為佢冇得嗌我做 Luna 咯，我係有少少嬲咯，我真係越睇越嬲，點解佢同你同年？救命！我想話咧，唉，佢咧有一條 reels 咧，之前我真係 like 咗咧，好正啊！就係佢係即係佢Luna，係啊係啊，哇頂心我好似有 動到咧，share 咗，唔好意思，我用personal account。呢個演係員咧，點啊？其實我係喺上年《你和其餘的一切》度見到佢先嘅。咁咧，佢就係做嗰個哦，阿哥，就係阿千雙學，就係阿朴智賢阿哥。朴智賢咧，即係我哋嘅 Sally 啊。然之後咧，其實阿 Sally 咧同阿由美咧，其實就喺嗰套劇又再見面啦。咁所以係有少少咩都唔知喎，係啊，但係可以有岔開少冇睇呢少嘅，套？佢哋喺嗰套咧都係做情敵嘅，笑到我傻咗。咁同埋哦，佢哋兩個係雙女主啦，咁所以咧喺嗰套劇入面咧，即係所有嘅男角色其實係唔重要嘅，佢哋兩個最重要咁樣咯。佢攞哦，好咗8啊，獎嘅最佳作品同埋劇本咯，係啦，哦，咁我可以係點入睇下先。佢都 但係我聽 sad 我 sad 地嘅，所以要預備紙係。巾。係我留意咁再咧，就係嗰套沙拉嗰套啊，係啊啊，做嗰個係啊，，OK。做嗰個牛郎啊，咁喺呢度就係做一個係啊，bling bling 嘅公私廉價分男啊，明嘅小奶狗啦吓。咁我都有睇莎拉嘅，但係因為莎拉佢始終佢出現都係喺其中一格嘅其中一個角色，係係係咁所係呢個以我就係
我會講係新星咯，始終佢係喺呢幾套都幾 hit 嘅劇，然後都有出現到咁樣咯。咁所以佢今次做呢個男主角，其實我唔意外啊，因為 suppose 你 cast 你都要揾翻同阿高恩即係都要有少少年齡差嘅男仔啦。咁而可能喺嗰一 part 嘅時候，咁佢係最突出，而佢亦都 deliver 到純鹿嗰種公私分明啊。咁所以我覺得都 cast 得幾好嘅佢。係咯，係啊係啊，真係真係。頭先就講話阿由美就無欲無求啦，即係我都懷疑佢都可以財務自由，都可以退休，不過佢未退咁樣啦。咁咧就哇，同埋個 studio 真係好靚咯。咁跟住咧係啊，但係咁咧佢就要同嗰啲 PD 合作噶嘛，即係要同啲嗱佢就 under，應該係話個作家咧其實就係同啲出版社合作。咁出版社咧就會揾一啲 PD 啊，或者啲咩咧就會同佢哋即係同翻啲作者去 align 翻啊，要定期去出產啦，即係啲作品又或者要連載噶嘛，即係啲漫畫或者 whatever 啲小説都好。咁咧佢就要去追進度啊，或者去幫手啦。咁咧我唔知你有冇睇啊？你未睇《訂閱男友》，因為《訂閱男友》咧其實啊類似我有睇，嘅。我有睇。我覺得咧，嗰啲 PD 嘅作用都係一樣，都係做跑腿，都係做跟班，都係要受係啊氣嘅，係啊係。即係阿 Jisoo 嘅角色同埋阿長國嘅角色。所以今次睇翻呢一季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好類似啊，即係會覺得啊，所以我就會知道啊，佢哋其實真係好慘，即係好似講就講好似好光鮮亮麗咁樣啦啲工作，但係其實咧都係要受氣咯。咁當無欲無求嘅由美遇上咗呢個新入職係咪新入職？即係總之就係要 manage 埋佢進度嘅阿純六先生咧，就爆發啦！呢個第一次世界大戰。本身學你話齋，即係佢乜都有嘅時候，其實佢即係佢唯獨冇愛情啦，但係佢又唔係好，即係個心又唔係好急要啊，佢係好平靜，但係唯獨是阿純佬嘅出現，令到佢就開始即係有翻啲情緒啊，個人有翻啲溫度啊。我會形容佢係好生猛，係啊係啊，好似咧嗰啲好好唔係啊，就係好似嗰個憤怒魚吊起上嚟嗰隻生猛。係啊，嗰個細胞都出嚟話，哇，好豐富啊！佢日我日都釣到終於有嘢魚啊！做啦！佢日日都釣到魚噶。但係好似釣魚細胞，其實佢好似係有即係佢個釣魚好似唔係真係釣魚個釣魚噶嘛，佢好似係話去戳人嘢噶嘛。係啊係啊，有另外一個工作咧，就喺第一季成日會用嘅，佢嗰陣時攞嚟對付阿 Ruby 嘅，就唔知即係可能佢講啲嘢啦，就去引阿 Ruby 再講一啲阿 Yumi 想知嘅嘢咯，即係佢係呢種釣魚咯，會啱啊，所以係好搞笑咯佢，跟住好得意跟住我唔記得我哋頭先係咪前兩集我哋有講到就係話咩？佢本身係好多細胞啦，跟住因為佢有好多興趣啦，咁但係因為隨住佢3分鐘熱度，又或者好多其他因素，咁佢啲興趣咪慢慢死晒，然後咪進入墳墓嘅。咁今次咧係啊就唔係去墳墓啦，今次咧就去嗰個冷凍庫。咁咧嗰度就好多嘢都係係啊係啊冷係啊凍係啊，咗啊嘛。咁就係因為佢唔需要用佢哋啦，又或者都無欲無求咯。即係例如色色細胞又喺入面啦，愛情細胞又喺入面啦，跟住討厭細胞又喺入面啦。咁但係咧，隨住阿純六先生嘅出現咧，啲嘢咧就開始解凍啊！嗰啲叫咩？出翻嚟啦，即係可以唔使俾人雪啊咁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我係幾多謝純六先生嘅出現嘅，即係咁講。令係到啦，咁個人係啊，我覺得係要有翻啲情緒咯，因為我覺得佢第一集係真係，即係佢 peaceful 到咧，仲 peaceful 過瑜伽，唔係嗰個咩修行細胞係嗰個動蘇人佢完全係零，即係佢完全係冇任何嘢想要咧。even 係嗰個佢個老 best 同佢喺度講話嚇，真係唔好諗住拍拖，唔要啦，我唔使啦咁樣，即係好似已經係
好似冇嘢去再追求嗰下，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對於一個人嚟講，其實係好恐怖啊，就係得個軀殼咯。但係你入面係冇嗰個熱情咧，其實係好難去繼續生活落去。講翻劇情啦，我覺得咧，首先佢得8集，所以其實應該好快講完。我自己就係分前半同後半啦，或者頭3集同後面啦。咁其實頭3集就係不斷喺度頂嘴成，咁然之後就係有好多誤會啦，因為我哋係喺由美嘅視角去睇件事，咁就會覺得阿純六先生咧就好似成日都啄住佢啦，即係狗嘅品種又要啄足5分鐘啦，跟住又可能有好多工作上又好公私分明啦，即係淨係得呢咁樣啦，跟住就冇其他嘅一啲表情啊或者一啲情緒咁樣，咁所以咧喺頭3集嚟講咧，對於呢個人啦，呢個年下 boy 咧，其實佢係厭惡，跟住亦都鬧人細胞出咗嚟啦，魚亦都日日都有收穫啦，討厭亦都翻生咁樣啦，咁就愛情繼續係冰凍咁樣嘅。咁但係咧個轉變咧就係去到第3集尾，咁咧第3集尾咧，因為開始有呢個純鹿嘅視覺，由美嘅視覺我哋就睇好多啦，因為3季我哋都係睇佢條村，咁但係咧阿純鹿嘅世界咧就係好暗嘅，淨係得一條友喺度做嘢，就係佢嘅理性細胞啦，真係好慘。係啊，理性細胞係長期冇電咁樣，咁樣啦，即係好冇氣冇力，同埋咧佢個理性細胞咧係女仔嚟嘅，跟住就好 Q 啦，我自己係幾中意佢嘅。我真係冇咦係啊，原來係女仔嚟㗎。即係總之就係一個好慵懶啦，然後好暗啦，其實大家都係 I 人啊，大 I 人啊，佢係。因為佢係有個對比嘅，就話佢工作咧就係淨係得理性喺度工作，夜晚咧當佢自己翻到屋企得自己一個人 me time 嘅時候咧，啲細胞就出晒嚟㗎啦，即係又可以自己去浸浴啦、煮飯啦、睇波啦，係啊。咁佢就叉電啦，但係第二日咧又要對住啲濕鳩嘅嘢啦，咁咧又繼續剩翻下理性細胞咧去繼續去做佢工作，所以我真係覺得理性細胞真係好慘，即係佢俾世界拋棄咯，一個好明顯嘅對比咯。阿由美係好外放，即係好 E 啦，然之後佢就真係 I，係啊，佢啲細胞都好 I 啊，好好笑係啦。就開始講佢視覺啦，咁就會咧去睇翻點解，即係第1、2集我哋就會覺得佢好似好乞人憎喎咁樣，咁但係第3集我哋就見到點解佢會做出呢啲行動啦，就係因為佢好攰啦。咁點解佢會攰啊？就係因為佢對住佢唔係淨係對住由美一個作家噶嘛，佢對住其他好多，即係佢要 manage 好多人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好濕鳩嘅，咁跟住咧。佢咧就又要幫佢買嘢啦，又要做跑腿啦，又要成啦，根本唔係佢工作範圍以內嘅事情。咁你已經係逼死一個 I 人啦，係咪先？所以佢變相咧就好攰，咁好難集中啦。咁佢嗰次咧就係話要去睇嗰啲稿，佢根本都聽唔入耳啦。所以佢就係揾到嗰個隻狗狗，跟住就追住呢個可以講，呢個可以講，跟住就講咗5分鐘咁樣。即係所以就係會有好多形形色色嘅誤會啦，咁但係好慶幸我哋係有兩邊唔同嘅視覺，所以咧我哋就冇誤會佢啦。我哋話真係咧，好在咧係有個細胞去解釋翻佢個行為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都會覺得真係好冇禮貌喎咁咯。即係因為佢好多嘢就係話得，然之後做完我 bye，我要放工 bye，跟住佢完全係冇任何嘅 extra 嘅嘢啦。冇社交咁嘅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咧，其實呢下會 show 到佢係比起前2個咧，都係更加有邊界感，即係佢會好分到而家係工作，幾時係放假，幾時係喺屋企，幾時係同人去做啲無謂嘅交際咁樣啦。即係所以就會係分得達啦。咁呢個亦都同佢性格有關啦，因為佢係非常之有原則嘅人㗎，哈哈哈咁樣。係啊。咁但係咧，去到第3集講完佢嘅視覺啦。跟住咪嗰次要出差嘅，我第一次嗌啦，或者我第一次 cap 佢張圖咧，係佢真係氣喘上車，特登揾到阿由美第一下咯，即係啲電話未開始嗰下，我覺得係
幾 impress 我，因為佢平日係西裝啦、眼鏡啦，然之後好企理噶嘛，跟住因為佢嗰日其實係臨時受命啦，所以就係着咗嗰啲咩 T 啦，然之後又跑到出汗啦，即係總之就係勁污嘅，用同佢平日唔同啦，仲冇眼鏡啦，跟住就哇冇 gel 頭啦，咁靚仔，我覺得眼鏡係有少少封印咗佢嘅顏值，建議除。佢同阿舍羅相親嘅車室長一樣，都係需要除眼鏡嘅。OK，冇錯。同埋我發現咧，呢個情緒咧已經好耐冇出現過啦，喺我哋啲錄音，因為頭先第一季咧，我哋都有講少少 Barbie 係靚仔啦，但係僅限於嗰忽啦。跟住之後頭先第二集，我哋就係成集都喺度屌佢，喺度話佢係渣男，好耐都未嗰種好純粹嗰種呼喚靚仔嘅感覺，哇！同埋再加上咧，可能我哋都會知道佢就係最終人選咧，所以我哋已經係對佢有咗一種好感，然後再加埋佢個金佐元，佢真係太啱做呢個咁即係真係好似嗰隻小奶狗嗰隻眼咧又 bling bling 咁樣樣，哇！大佬真係暈啊！所以我期待新星，係啦。咁我都暈晒嘅，所以我就開始 cap。我由佢上車嗰下開始 cap，係啦。咁跟住好啦，咁去到第4集咯。嗱，我哋依個係會非常之快嘅去得，咁就開始去做嗰啲團體活動啦。咁嗰啲係唔係一個重點？個重點咧係心動嘅點咧，就係佢邀請佢一齊去睇電影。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 long story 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就係話有一套電影啦，一開始只係話男想睇戲啦。即係純粹係講話今日最後一日咁樣，Yumi 就聽到就都想睇喎。咁但係其實淨係僅限於此嘅啫嘛。即係你同事嚟講，即係或者甚至佢而家係你上司啦，whatever。咁但係呢個時候佢再次鼓起勇氣，即係愛情細胞開始復活啦。因為見到呢個弟弟真係暈咗一陣陣咁樣啦，跟住佢就鼓起勇氣就問佢，不如我哋一齊去睇咯。哇！跟住幾咁嘅心動啊！跟住點知純佬佢係拒絕㗎，佢話佢中意一個人睇戲啊！呢個真係呢個拒絕，我真係我真係學阿 Yumi 係被拒絕嘅，即係佢被拒絕咗啦。跟住佢係笑到喊到尷尬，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真實嘅。即係咧，你可以翻去再睇翻嗰節咧，即係佢係 mix 咗嘅，即係佢係幾種唔同嘅情緒 mix 埋嘅一個表情或者一個狀態，就係一個死啦！即係好尷尬嘅，即係咁樣嘅一個咁樣嘅 feel 啊，所以我覺得金高人係做得超好啦呢個位。咁但係喎，呢一集又冇咁快完喎，即係雖然我覺得雖然佢得8集啦，但係佢一集又真係包到幾多嘢，呢個我係幾欣賞啦。咁就係話呢個轉折咧，就係佢嗰個濕鳩老細咧就打咗過嚟，跟住咧就問你係咪送咗阿 Yumi 翻去酒店啊？咁樣，跟住佢就話係啊，巴拉巴咁樣，即係總之就係諗住洗嗰啲叫咩？博大霧，唔係即係總之就係想快啲完咗，因為佢想睇戲啦咁樣，即係佢其實係喂，我而家係我休息時間，點解我仲要接你電話咁樣，即係寫出心聲咁樣。係咯。咁呢一個作家咧，其實咧就係對阿 Yumi 咧係有啲意思嘅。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喺 keep 住喺呢啲聚會嘅時候咧，都係想製造啲機會俾兩個人相處啊，唔係獨處啊，成咁樣啦。而家 CEO 咧亦都好唔識做咁樣咧，就諗住幫佢個 friend 推一把。咁所以咧就搞到阿 Yumi 咧非常之搭 pair 啦，尷尬啊！跟住同埋咧，我覺得最煩嘅咧就係，因為純六咧，佢負責呢兩個作家嘛，咁嗰個討厭嗰個作家咧，又對由美有興趣，所以佢就係咁叫純六咧，就話：喂，你識做啦，你製造啲機會俾我同阿 Yumi 獨處啦，咁樣樣。其實佢係好唔中意做呢啲嘢，再加上佢都 feel 到Yumi 都唔中意。所以佢係更加想拒絕嗰個討厭嗰個作家，但係奈何就即係因為一啲誤會啦，咁搞到
喺嗰場戲咧，最終變咗3個人睇咯。冇錯啦。咁但係咧，跟住我哋可以補充下呢度嘅，因為佢已經跟咗一個濕鳩老細一段時間啦。咁其實佢都知道佢啲衰嘢啦。咁所以當佢知道佢想去呢個 Yumi 埋手嘅時候，即使佢嗰刻對佢仲未有好感或者咩心動 whatever，as 一個朋友或者 as 一個旁觀者，佢都唔想令到佢踩進呢個氹啦。咁所以佢就好極力咁樣去反對啦。咁於是咧，佢就講咗個大話，就話咩Yumi 佢而家喺戲院睇緊戲，應該唔會理你嘅，係咁拜拜咁樣啦。係啊，咁咧係啊，係啊。但係咧呢個 moment 咧，佢就醒起，oh shit！但係我係頭先講話我自己一個人想睇戲喎，咁我如果要完咗呢個大話，即係我要圓滿呢個大話，咁係咪需要2張飛，同埋係咪需要揾埋 Yumi 一齊睇咧？咁所以咧，佢就做咗以下呢個心動場面啦。就係咧喺阿 Yumi 被拒絕咗之後，佢就 send 咗個嘢就係話：我哋一唔一齊睇戲啊？跟住阿 Yumi 就話：吓，你啱啱唔係先講話咩？你中意自己個睇戲咩？咁你通常正常人啦就會開始解釋㗎啦嘛，就話咩唔係啊？我頭先講下笑話 B 吧，真係好多嘢。佢冇，佢就係再問多次：我哋一唔一齊睇戲啊？哇！因為隻球啊，冇嘢比呢個更好咯。雖然可能喺阿 Yumi 眼中，即係我唔知啊，因為我係今次係用 B 站睇啦第3季，即係多啲彈幕。我想睇下大家嘅反應，或者睇下大家啲 comment 咁樣。跟住咧，我見到有一啲人都會覺得，即係或者佢哋好 T 啦，或者好理性，咁就會覺得。如果我同你唔係好熟，或者啱啱俾你拒絕咗，你直接咁樣 send 2次一模一樣嘅嘢，有啲吹嘅感覺啊！即係好似話因為睇啫，因為睇啊，因為你 message 係冇溫度噶嘛，即係你點樣 interpret 係你嗰個人覺得你點樣講而去 interpret 噶嘛，都會有人有咁嘅諗法啦。但係我自己就已經係心動爆棚咁樣咯。係啊，因為我哋已經係有咗個濾鏡喺度啊，所以就會覺得佢問2次冇問題啊，直球喎，OK 啊，我中意啊，可以啊，即刻好似阿 Yumi 行出去，咁點知咧就好似頭先就係你頭先講個畫面啊，就係點解突然之間會變咗3人行㗎咁樣啊？但係好在咧，嗰個誤會咧都會令到阿 Yumi 係的起咗心肝，就2個都拒絕咯。呢個就係第5集嘅內容啦，親愛的。本身長戲應該係2個人睇啦，然後應該係好開心啦，又或者係感情升溫，即使唔升溫都起碼係解開啲誤會，即係 at least 係佢工作外其實係好好嘅，係一個好好嘅人，然之後又幫我解圍，即係應該係有一啲咁嘅嘢噶嘛。咁但係3人行嘅時候咧，乜 feel 都冇晒啦，跟住所以由尾咧就超嬲，衝咗出去就直接喺度屌住嗰個作家，就話你係咪中意我啫？你中意我咪講咯，你唔使喺度揾你條僆喺度兜圈，陣間又用佢嘅名義約我出嚟，但係你又使開佢，即係總之就係做一啲好多小動作，跟住佢就不斷係質問嗰個人係咪真係中意佢。咁嗰個人都好似俾佢逼到話認咗咁樣啦，跟住但係佢直接講話，但我唔中意你咯，所以你唔好以後唔好做呢啲咁鉗嘅行為，拜拜咁樣啦。即係呢一 part，亦都有機會係呢一 part，即係呢一段可能就係阿純六對阿姐姐心動嘅時刻咁樣咯。因為其實佢係有 kind of 幫佢講説話，又或者其實佢知道唔係純六嘅原意，即係。約佢出嚟係真係想2個人，又或者係想幫手，但係就係因為呢個老鼠屎一直都喺度喺個 loop 入面，搞到佢哋根本都冇得可以有一個一齊嘅空間，或者去解釋或者去溝通嘅時間咁樣咯。所以就係有個開心見誠嘅環節啦。咁呢個亦都係反映咗阿由美係真係成長咗啦。即係你諗下，佢由32歲嘅時候係一個鵪鶉。即係唔識點 say no 咁樣啦，跟住去到第2季開始識得為自己去做一啲嘢，拒絕再次去復合，或者拒絕一啲人事物咁樣啦。即係例如我去決定追夢，我決定放棄我份工咁樣啦。
跟住到而家就係更加係為自己去着想，即係一啲唔中意嘅人，我就同你講我唔中意你，你去死啦咁樣。咁我覺得都係一個成長咯。其實咧，我唔明點解佢哋嗰啲夜晚咧係可以咁長嘅咯，即係我個夜晚係用嚟瞓覺啦，佢哋嘅夜晚係用嚟戀愛啦，去用嚟解釋啦，去溝通。笑死啊！真係。佢哋去食飯，食完飯之後兩條友覺得冇人，跟住翻咗去酒店休息。然之後酒店休息之後約佢出去睇戲，睇完戲之後講清楚之後落雨，落完雨之後佢拎把遮護送由美翻返去酒店拎兩把遮，再翻去接阿濕鳩社長喎。係啊，呢一晚仲未完啊！你明唔明啊？哇！長到咧真係。即係我真係笑咗咯，跟住係啦，咁我頭先都大概講咗嗰啲 plot 啦，即係就係話落雨啊嘛，咁然之後咧就大家都冇遮，咁所以咧就要去呢個 BS28咧就去買遮咁樣，咁但係咧最近嗰個咧就冇啦，咁所以咧Yumi 就喺出面就諗住等停雨啦，跟住呢個時候咧純六都追咗過嚟，跟住就話我去另外一間買，你喺度等我咁樣，就得一把咁樣，咁佢咧就買咗啦。跟住咧就翻去就諗住直接懟俾佢，跟住咧佢就諗住自己又冒雨定唔知點樣，就總之翻去睇翻阿濕鳩老細咁樣啦。哇！呢一下又好型，即係阿狗狗喺度跑嘅時候，姐姐捉住咗佢隻手，然之後就話：我哋一齊擔住呢把遮翻去啦！哇！心動心太動。exciting 啦！呢啲我想講咧，呢幾集係我今朝8點鐘起身喺呢度睇咯，哇！真係我希望我啲鄰居冇鬧我啦。瘋狂尖叫啊！少女我想講心。佢嗰個上火車嗰下，我真係叫佢出聲，我真係希望隔離唔好投訴我，真係。即係阿純六咧有棟原則之塔啦，跟住個其中一個原則咧就係佢唔會搞辦公室戀愛嘅，所以佢就再一次拒絕咗由美啦。但係佢拒絕由美咧，佢唔係真係拒絕，佢係叫由美介紹你身邊有冇啲人可以介紹俾我啊？咁樣樣。哇！我真係覺得呢下真係勁狼咯，即係佢完全係好間接咁，好間接地直接咁樣 hurt 到由美咯。我呢度都有 mark 到咧，佢有講過一啲原則嘅，就話咩唔同有好感嘅女仔單獨去戲院啦，唔同作家們有作品以外嘅評價，即係有啲唔會同佢哋做朋友啦。我覺得係咁樣形容啦。同埋就係話，如果講唔到真心話嘅時候，就保持沉默啦。咁所以咧，嗰次喺火車度就淨係識笑啦，因為佢完全佢完全唔會講佢嘅真心講唔話到嘢。但係我覺得我最嬲嗰樣嘢都係，我唔明點解韓國人日日都要去相睇咯。嗱，你諗下第一季佢同阿紅一齊都係因為要相睇認識啦。芭比嘅時候又係不斷好似俾人懟去相睇，但係最後即係又不斷推啦，因為話自己有好感對象 B 巴啦，跟住而家又係相睇，我唔明點解成日都要相睇，我勁煩咯。好笑啊！真係。唉，救命！癲咗。anyway，咁跟住中間就係但係咧，其實頭先你講話佢去揾佢發現到佢俾人兜咗嗰陣咧，其實佢嗰件衫咧係有一個粉紅色心心。咁呢個咧就係要講埋咧呢個愛的 X-ray 呢一集啦。咁愛的 X-ray 咧都係 belongs to 第5集嘅。咁佢就係話咧，其實咧阿純鹿嘅愛情細胞咧，同時亦都係一個外科醫生。我唔知點解係會咁鉗嘅組合啦。anyway，好笑啊！咁咧，但係咧就係你頭先講啦，就係話佢已經知道由美嘅心意啦。咁但係咧，佢就係唔想去淪陷咯。我覺得好似你頭先咁講，咁所以咧就諗住做呢啲嘢嚟撇除呢啲東西。之但係就有一個愛的 X-ray，咁一開始咧就以為係由美嘅 X-ray 啦，咁所以佢哋咧就做咗個勁搞笑嘅咩手術啊，就將嗰個愛心移除，係愛心移除手術咁樣啦，係啦，咁手術係非常之成功嘅。但係喺呢個結尾嘅時候，我哋發現
原來有另外一張 X-ray，同埋原來張 X-ray 係純綠㗎，個心已經越嚟越大啦，係啦，哇！誤診哇！啊，呢個跟住係，即刻勁心動喎，佢呢即啲位係做得係我係幾好㗎，嗰我個即係嗰個完全係韓冇，劇嘅我鋪排。係冇諗到有咁嘅劇情，佢仲要係因為佢係本身係 miss 咗個名啊嘛，但係佢係原來係有兩張 X-ray 咯，跟住我就哇，我覺得佢有少少太早去做決定咯，因為你諗下喎，好似頭先一開始嗰個戲睇戲咁樣啦。即係其實如果佢唔係話一秒就落閘嘅話，其實就唔會話咩又要講話，其實我中意自己一個睇戲，跟住後尾就話咩，哎呀，不如我哋一齊睇戲啦，爸爸咁樣啦。跟住依度又係啦，即係如果佢係早啲知道自己嘅心意，或者早啲認清或者接受自己係中意由美呢個事實嘅話，咁其實就唔需要講呢啲咁狠嘅説話，然之後令到阿由美係心諗哦，咁即係你對我冇興趣，咁我就 move on 啦咁樣。但係之後又無啦啦又話我中意你，咁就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好明白咧，佢第一次咪即係去表白嘅，我係完全明白由美嘅心情咯。即係嗰種係你前一秒先叫我介紹係咯，我啲先至拒絕後輩咗佢。俾你識，即係我仲特登同你 say 個 hi，仲請埋你哋食飯啦，咩日本暖啦嘛，即係係咯，係啊係啊，請食飯的漂亮姐姐。姐，咁都請埋食飯啦，咁以為你哋會有好結果，又或者即係 don't talk to me，你哋中意點就點啦咁樣，咁但係突然之間你又追過嚟又話我中意你咧就即係我係勁問號咯。係啊，呢個轉即係折。完全不能理解點解會係咁啦，即係會更加即係你如果你話阿芭比，我已經都唔清楚點解佢會中意由美，但我都可以幫佢作一個就係話呢個長時間相處又或者即係佢會知道阿 Yumi 嘅性格啊或者啲咩咁樣啦。但係呢一個我係真係完全諗唔到咯，即係太突然啦，好嘛？呢個咁都真，然之後。呢個都真。為中意而中意咁樣樣，即係完全唔知我唔係好中意清楚，個點。即係同埋就係可能喺阿由美心目中就係話，喂呢個弟弟都幾一時一樣嘅喎，即係一時又話想出去睇戲，一時又話我要有獨處時間，一時又話我你介紹人俾我識，一時又話我中意你，跟住我係啊，就即係雖然佢好靚仔，但係即係我而家冷靜落嚟之後諗翻就係有少少棘咯，所以我真係好明點解佢第一次係直接係。我當我冇聽過你走咁樣咯。我想補充下咧，我可能明白點解純佬突然中意由美嗰個原因啊，因為本身純六咧佢係一個好低，即係佢離開嗰間屋之後，佢係一個好低能量嘅一個人嚟噶嘛。咁但係佢翻到屋企咧，就會叫做叉到電，跟住佢成個細胞村就會着晒燈啊，好開心啊。咁但係咧，佢識咗由美之後咧，佢發現咧，佢就算翻咗屋企咧，佢都叉唔到電啊。但係反而調翻轉，佢見到由美咧就叉到電啊。所以佢就喺呢個位知道自己，唉，我真係中意呢個人。因為係啊，好難去 define 究竟佢真係中意阿由美係邊一個 moment 咯，但係我會覺得係啊，係因為佢嘅話咧，我唔會特別去執着究竟佢係幾時開始中意啦，我反而係執着佢後面嗰個原則啦，打破原則啦，同埋就係如果我打破咗呢啲原則，對面會接受改變咗嘅我咧咁樣咯。即係因為佢後面就係真係二次表白啦，即係嗰啲咩再次展現佢嘅誠意，終於收服到姐姐啦，咁啊終於就好勁啦，啲攻勢啊，哇第一日就錫啦，跟住色色細胞完全跟唔上啦，佢本書好係好廢笑啊！真係咗啦，想講呢度。即係佢連個30禁都追唔切，嗰啲 BB 仲喺度話咩喂我哋隔離班嘅進度好快啊！係啊，呢個好好笑啊！阿純佬嗰個色色細胞啊，哇，巨大到咧，笑到黐線，跟住佢仲要飛過嚟，揾我。係啊係啊，佢飛過嚟，主人你 call 我啊，咧個 mon 裝唔到佢，係啊，太大。仲要個大結局，佢哋影結婚相咧，嗰個阿純佬個色色細胞淨係得隻腳喺度噶咋，
笑到個下半身咯。好有唔係我趣嗱呢啊！度呢度講起阿純嗰個色色細胞啦，我要講翻頭先我未講個彩蛋。頭先咧咪講話嗰個主持人嘅，即係 SNL 嗰個諧星啦，亦都係做由美色色細胞嗰個配音嘅，即係嗰個姐姐。跟住咧勁好笑啦，因為佢哋就係之前去佢哋嗰個電台做宣傳，即係阿金祖賢同埋阿高人。然之後咧，咁好似嗰陣係未播晒嘅，定係即係我諗係開播咗，但係可能一半啦。咁色色細胞未出嚟嘅，但係咧佢就整咗個預告咧，就話即係佢哋就話咩？當佢哋啲配音見到色色細胞，即係阿純六個色色細胞出現，真係哇好大哇咁樣，即係剩翻驚嘆咁樣。當色色細胞出嚟嘅時候，我哋就會知道啊，真係要揀年下 boy boy。年輕真好，我哋係冇見到阿芭比嘅色色細胞啦，但係我哋有見過阿紅紅啦，但係阿紅紅係恐龍咯，係啊，色色暴龍，但阿暴龍都唔夠呢位呢個咁巨大嘅巨大宇宙級，佢好似係坐火箭嚟㗎。係啊，仲要阿純六哇黐線，佢嗰集咧，佢喺話Luna，你接受幾耐拍拖幾耐之後就可以錫啊，跟住佢就錫埋佢，哇大佬心動到咧黐線真係。佢其實呢個其實係第二次表白啦，即係當佢即係嗰啲咁樣好懇切咁樣再追一次啦，就係因為佢得到呢個生嘅牽，就係因為咧有呢個愛情嘅 fever，但係咧呢一個愛情嘅 fever 咧僅限於35歲以下。歲前啦。咁所以咧，阿純六咧就使用咗2次呢個沙冷牽，就去衝過去。首先佢衝咗去佢屋企啦，但係 weekend 佢唔喺屋企啦，跟住就衝咗去佢個studio 啦。咁今次咧就真係終於揾到佢啦。咁因為前一晚就係有另外一個千古喺度啦，咁所以就係叫佢走啊嘛。咁但係咧，今次咧就係叫佢入嚟。你使唔使食 lunch 咁樣？即係其實我覺得咧，佢咁樣已經係接受咗佢咯。不過可能佢聽唔明啦。anyway，咁所以咧，佢就入嚟啦，跟住就可以踱步啦。跟住咧，佢就問我哋係咪淨係食 lunch？即係食 lunch 之後會唔會有其他嘢做咁樣？佢就話：哦，淨係食 lunch 㗎咋，即係咁樣咯。跟住佢就話：但係你仲未答我問題喎。跟住就哇，好搶啊，但係好中意啊。係啊，真啊。咁佢一齊咗啦，哇！即刻大狗狗即刻個樣即刻 bling bling 完全唔同晒。然之後咧就即刻起勢，哇嗰啲哇勁近啦，控埋過去，喂攞包麵啫，大佬你冷靜少少。然之後同埋嗰個咩夾嗰個咩紫菜唔知咩，成個人挨埋，哇使唔使啊咁樣啦？即係我心諗，唉死啦！一開始都有啲擔心8集會唔會啲進度唔係太好啦，因為始終第6集先係叫追上去表白，即係而家呢個已經係第7集啦，會唔會進度有少少落後？哇！完全係冇，完全係砰砰砰砰，哇！真係搞唔掂，即係學啊啲細胞話就係真係搭火箭，隔離班已經去到另外一個層次啊！即係唔係喺度同你嘅咩拖手啊？攬啊，錫啊，本身色色細胞講嗰啲咩第3個 chapter，人哋1日已經做完啦，大佬。笑死真係。唉，就係咁啦，跟住係咯，咁佢就去到最後咯。咁其實我覺得佢依度有2個位啦，即係頭先有講嗰個原則，因為佢一開始就係話佢本身就係一個好有原則嘅人啦。咁其實由美都係知道呢樣嘢，所以佢都會去配合佢，亦都唔想去為咗佢改變佢嘅原則咁樣。咁但係就因為佢諗住去旅行啊嘛。咁旅行呢度就咁啱又撞到嗰個濕鳩前作家同埋呢個阿社長啦，咁就一定因為阿社長其實係同佢係都算 friend，咁佢之前係直情講到話咩我覺得寫我戀愛係一定唔得噶咯，即係 no way，然之後叭叭叭咁樣啦，佢 flat 啊佢，係啊，勁好笑咁樣啦，咁佢就
唉揀無可揀啦，咁然之後就搞到淨係得自己一個好慘咁樣去日本去去浸温過，泉啦，去食嘢係啦，啦，瞓覺啦，即係總之就跟住就飛係好翻翻嚟啦。慘啦，就係因為呢件事情咧，就 trigger 到佢，即係冇得好似好自在咁樣拍拖啦，即係閃閃縮縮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為咗佢咧去推冧佢嘅原則嘅塔啦，就主動係啊，即係打電話同阿社長講，我而家同佢拍緊拖，吹啊咁樣，好撚哇！型啊！我會覺得如果佢係喺飛機嗰度已經講咧，我會再 impress 啲咯。但係都係好型嘅，係啦，因為佢個後面個背景好靚啊，跟住日落定咧就出去日攬啦，攬啦，跟住錫啦，哇，哦，不得了，不得了。正啊，連下攬，哦，誒啊，真係漫畫入邊咧，其實就冇原則之塔啊，同埋嗰個獨行將軍嘅。但係咧，我覺得嗯。佢劇集版咧，佢加咗之後咧，係好完整到純鹿嗰個人設啊，我覺得我都覺得係，係加得好即係反而咧第二季就係刪減太多或者轉太多，係第三啊，季咧加咗呢啲咧就更加去 show 到佢嘅性格咯。因為我都係嗰嗯句啦，一開始真係太少集數係會驚會唔會有啲嘢未寫到出嚟，跟住就完咗。但係我覺得因為佢又有女方嘅視角啦，又有男方嘅視角啦，跟住佢要出嘅細胞其實都出咗咯。同埋我覺得原則之塔係幾吸引到啲人嘅，即係因為算係一個新嘅嘢啦。即係頭先第一季就係嗰個人生順序啦，第二季我估係地震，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地嗯，震呢樣嘢係寓意心動，又或者係俾人激啊，即係總之就係動搖係啦。咁第三我就覺得係原則之塔咯，即係我覺得其實阿純六都講得好好咯，即係原則係死嘅，人係生嘅，其實唔應該係用一啲死嘅去綁住一啲生嘅嘢咯，應該係人去設定一啲規則咁樣咯。佢會願意為咗由美去改變咯，咁係幾好嘅一個 commitment，我自己覺得。因為佢咁樣會令到由美會覺得係一個值得信任嘅對象，就唔需要話好似之前嗰種又冇安全感啦，跟住又或者自卑啊、自尊啊，又跟住又唔溝通啊咁樣咯。係啊，係啊，呢個真。個 concept 幾好咯，同埋佢真係做得幾靚咯，即係嗰啲動畫，即係佢係啊，佢做係啊，到咧，佢嗰陣咪一路好似抽，好似我哋平日玩層層疊咧，係啊，咪要你咁樣抽出嚟，搭跟住咪好出嚟，驚冧嘅。但係佢嗰個係唔係層層疊嗰個 layer 嚟㗎嘛？佢係勁過比薩六斜塔咯，角形我覺得。咁上唔下。知點解又可以 support 到，又要冧又唔冧咁樣，我覺得好勁咯。我覺得咧有個位，因為喺漫畫嗰度咧有 mention 到咧，由美咧，如果真係真心遇到一個適合嘅人咧，佢係會唔自覺地跳舞啊。呢個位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加入去咯。即係如果對方係一個結婚對象，令到你好安心信任嘅話咧，佢係會不自覺地跳舞。喺漫畫入邊咧就有 mention 到咧，純鹿係有見到由美咁樣做㗎。啲讀者先至話推斷，哦，佢就係最終人選。咁但係劇版呢度就冇咗呢一 part 咯，我覺得可以加翻哦。再完整，即係再多少少內容都可以咯。你問我咧，反而我覺得係，即係佢真係有啲快咯。佢啲進度係真係直升機咁樣啦。即係你明唔明啊？你第七集你一開始先啱啱叫成功表白，你先叫啱啱入到去嗰個studio 啦，跟住你就已經控埋過去啦，跟住又要錫啦，又要成啦，哇！使唔使啊？即係會唔會進度快有多咗，兩集就會好啲啲咁樣咯？好啦，咁我哋 round up 下啦。依集我都會俾9分嘅，我覺得係一個哎呀，好好我都係，嘅收尾。然後成長劇啦，就係 so called 由美同同埋埋同埋即係由美心動劇自身啦，同埋三段感情，3個男人佢哋嘅故事咁樣啦，所以 round 得幾好。同埋其實第三季都有少少 fallback 翻一二啊，所以我覺得點解啲人嗯，係入咗3個坑會特登補翻一二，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咁樣咯。係啊係啊，呢個真，因為你會見到由美真係成長咗，所以佢喺第三季入邊咧，佢係唔怕拒絕啦，跟住所以佢先敢去做主動嗰個人咯。
你係會見到佢真係由一開始係鵪鶉或者戀愛腦，跟住慢慢成為一個獨立自主嘅女性，即係係啊係啊，感覺上就係雖然愛情細胞，我唔記得咗愛情細胞係咪最後都係歸翻去 main 啦，但係會有一種 switch 就係你之前係真係好依賴愛情，好嚮往愛情，但係去到最後佢成功走向婚姻，但係佢都係一個擺自己係先咯。所以我覺得係幾好嗯，嘅，即係佢嗰個寓意係就係啊係啊，你要愛自己先，你先可以識愛人啦，又或者係咯，即係要擺自己喺第一位咯。所以係幾好。雖然佢個結尾即係結婚嗰度係好短啦，但係係一個好好嘅總結咯。即係如果大家都係由2021、22咁樣開始追到呢一季，係真係一個好好嘅 ending 咯。好圓滿咯！睇完之後收得幾好嘅，冇錯。真係。冇錯的，所以我唔就捨得幾高的啊！分數係啦，同埋啊係咯，我哋頭先都有問話最中意嘅細胞，我自己係最中意三劍俠啦，就係呢個理性、感性同埋呢個愛情細胞，因為咧尤其啊，是第一、二季咧，佢哋有陣時咧係三個人咧坐埋一齊傾偈啊，或者去合作一啲嘢，即係呢三個我覺得佢哋個 chemistry 係幾好咯，即係同埋就係佢哋三個都算係 main 啦，即係成日都喺間個係啊係啊，村度出現啦，咁所以我會幾中意佢哋咯，即係佢哋個化學作用同埋阿肚餓咯，因為太大嚿好得意。咁你咧？我就幾中意，其實大部分細胞都中意嘅。如果係個話，可能哇，好難揀啊，真係。可能都係理性細胞咯，因為真係會好 take care 每一粒細胞，跟住又會好 take care 由尾嗰個感受，嗯，其實係咯，好正啊！我真係。覺得理性細胞其實真係幾唔錯咯。同埋你會見到其他嘅話，我會幾中意阿純鹿嗰個理性細胞，真係好攰啊嗰個咯，嗰個都幾可愛。同埋一嗯，開始紅紅嗰個理性細胞其實都幾得意，即係戴住個眼鏡咧，即係扮青係啊係啊，蛙嗰個我覺得係幾感動嘅。唔係，佢唔係理性，佢係愛情細胞，係。係愛情細胞。仲有就係最中意邊一季啊？第一季。第一季啊，真係第一季。第一季因為太多元啦。又甜過又喊過，係咯，真係好圓滿啊！但係第二係好。季就淨係嗯。得，哎呀，煩躁啊！第三季就淨係心動咯，因為佢都冇乜一啲好弱嘅位，因為佢成條線就係、我就係奔向嗰個結局，係一個好嘅結局，係嗯。咯，冇乜衝突嗰啲咯。咁但係第一唔係，季同埋有係真係衝突都會係都會講咯。係啊，就會完整啲。第一季就真係一個由頭到尾，即係一個戀情開始到結束嘅一個全記錄咯，所以係真係特別深係啊，刻啲。同埋我自己即係市儈啲講句就係，如果第一季唔好睇咧，都唔會有續集去拍咯。咁所以第一係啊，季一定係最好睇。你講得啱。如果唔係，大家去睇漫畫咪得咯，即係唔需要話劇集又要繼續拍落去咁樣，係因為係啊，大家都係啊，中意呢個 IP 或者即係第一季，哇，真係好好入心入肺咁，所以先會想有第二季啊、第三季咁樣咯。所以我覺得係幾好噶呢個 係啊，section 真係。呢個系列，值得值得我睇。多謝你覆我嘅 IG 啊，唔係覆我嘅 Threads 啊，所以我先鼓起勇氣睇完呢三季。如果唔係咧，我一開始咧，我想講你未 DM 我嗰陣咧，我真係諗住收起個 post 咯，即係我冇諗住話繼續揾哦，人。我會覺得算啦，不如我自己睇完寫下 IG 咪算咯，唔使一定係錄 podcast 噶嘛。但係你就突然之間 DM 就話，想問係估唔到，咪有得講嗰度？哇！係啊，真係估唔到我又睇到呢個 pose 喎。因為我最近又真係翻睇完，即係我睇咗第三季啦，跟住翻睇完第一嗯。季啦，跟住係勁多嘢想分享咯。咁所以見到呢個 唔係啊，因為 pose，因為係真係好感動，又或者係話冇諗過真係會有人會覆咯。因為一開始我都知啲人係有，即係點講，即係都最近都多人討論嘅，即係嗰期。
因為啱啱播完。但係我覺得係大家都係僅限於講呢個色色細胞同埋即係唔係話真係會好認真去講晒3季啦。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喂，咁其實我都應該要睇埋前面嗰啲，咁有啲 background 去睇會好過淨係睇完呢8集收隊咁樣咯。咁所以係啊，即係而家有呢個時機，唔係有呢個契機就非常之 good 啦，咁樣咯。太好啦，係令到啊，多大家謝你啊！希望令到大家都入坑。應該會，我相信大家係會入坑嘅。我哋講得好啊，咁生動，係咪先？我哋講到口水都乾埋啊，必須入坑咯，各位係咪先？真係。好啊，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啦，辛苦晒你啦。因為其實我哋係連續扯咗3集啊，如果大家係由第一集扯到第3集，你就會 feel 到我哋嘅辛苦，但係唔緊要，非常之開心嘅一次體驗。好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劇想我哋傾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同我講。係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